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小兔子學聰明消費》。唔知道你哋又有冇零用錢嘅呢？你哋嘅消費習慣又會係點㗎？你哋會好快咁樣用晒啲錢，定係你哋會將你哋嘅零用錢儲起嚟？今日等我哋一齊睇下呢隻小兔點樣好好咁樣運用佢啲錢啊！喺兔仔國入邊，紅蘿蔔就係錢。呢隻小兔邦尼已經儲咗好多紅蘿蔔啦。究竟邦尼會點樣用佢啲紅蘿蔔呢？有時候邦尼佢會用得好快，好似今日咁，佢去超級市場買嘢，好快就用咗6條紅蘿蔔咯。有時候佢又會用得好慢，好似佢去完超級市場之後，見到隔離有個遊戲玩，佢淨係用咗1條紅蘿蔔啫，咁就可以玩呢個遊戲啦。有時候邦尼會將紅蘿蔔使喺佢日常生活上，就好似佢支牙刷爛咗，佢就用咗1條紅蘿蔔嚟買咗支新嘅牙刷。有時候邦尼使錢嗰陣會好興奮、好衝動，好似今日咁，佢用咗20條紅蘿蔔嚟買呢架車啊！有時候邦尼使錢係為咗未來。就好似咁，邦尼佢好想成為一個鋼琴家，所以由而家開始，佢就決定打算用20條紅蘿蔔去報讀呢個鋼琴課程。有時候邦尼使錢係為咗當下，好似咁，今日佢見到佢中意嘅表演，淨係得今日有㗎咋，所以佢就用咗3條紅蘿蔔去買1張飛睇呢個表演啦。有時候邦尼使錢啊，冇節制㗎，佢冇諗清楚呢件物件係佢想要定係需要。睇下佢為咗買呢個皇冠，佢用咗30條紅蘿蔔啊！但係有時候邦尼使錢又會好節制喎，佢會比較下唔同物品嘅價錢，睇下今日佢就決定淨係用1條紅蘿蔔就可以買到呢個氣球啦。有時候邦尼會使錢喺佢覺得佢需要嘅嘢上邊，好似咁，佢覺得佢自己好需要一個頭盔去保護自己個頭仔，所以佢就用咗5條紅蘿蔔去買呢個頭盔啦。又有時候邦尼會使錢喺佢想要嘅嘢上邊，佢買完頭盔之後見到個滑板車，佢真係好想要啊！於是佢就用咗15條紅蘿蔔去買呢架滑板車。有時候邦尼使錢係為咗自己，今日佢真係好想食雪糕去獎勵自己啊，所以佢就用咗1條紅蘿蔔去買杯雪糕食啦。有時候邦尼使錢係為咗別人，佢今日經過花店見到啲花好靚啊，所以佢想買啲花送俾媽咪，於是佢又用咗2條紅蘿蔔去買啲花送俾媽媽啦。邦尼有好多唔同嘅消費模式，有時候佢啲錢會用喺日常生活上，有時候呢，使錢係為咗自己，有時候就係為咗別人。佢有時用錢用得好快好衝動，但係有時佢又會好節儉，會諗清楚先用。唔知道你哋嘅消費模式又係點嘅呢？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分享嘅故事就嚟到呢度，唔知道你哋嘅消費模式又會係點嘅呢？邦尼佢有好多唔同嘅消費模式，佢有時會好快咁用晒啲錢，有時呢就會慢慢嚟。我哋諗清楚，原來只要我哋好好規劃，好好咁樣計劃下，分清楚自己係想要定係需要，咁樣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錢發揮最大嘅功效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